你之所以賺唔到錢，係因為你對賺錢呢個慾望根本就唔夠強烈。有好多人佢話佢自己賺唔到錢，唔係因為佢冇能力，唔係因為佢冇貴人，唔係因為佢冇機會，係因為佢本身佢自己對賺錢呢個慾望就唔夠強烈，佢本嚟就係唔想賺錢。好多人都喺度埋怨我而家唔夠錢使啊，我生活過得好一般啊，但係佢就係識得埋怨，佢行為上面永遠都唔會作出改變。當一個普通嘅人行為上面唔會作出任何嘅改變，而且佢冇發生任何大嘅災難嗰陣，佢好難改變佢自己嘅思維同埋佢嘅觀念。所以當一個普通嘅人俾人教得最多嘅咩呢？就係夠用就得啦，夠生活就 OK 啦。係呢個諗法係冇錯嘅，但係你永遠只有呢個諗法，你一世都賺唔到大錢。想賺大錢嘅人嘅思維唔係咁嘅，佢係有慾望嘅，佢係有夢想嘅，佢係有理想嘅，佢絕對唔會想平平無奇咁去過日子嘅。所以你一定要揾到自己嘅目標喺邊度，自己嘅慾望喺邊度。就好似你減肥咁樣，你肯定係覺得自己肥，你先至想去減肥。你好想去好多地方，你就係因為想去好多地方，所以你先會努力賺錢。所以你一定要揾到自己嘅慾望點喺邊度，自己嘅目標點喺邊度，你先至會去努力去完成佢，去突破佢。嘿，從呢刻開始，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努力，一齊去突破自己？